利。一台都係啲食到。呢一水仲長，真係滑晒海，唉冇命！屌，又見到啲老爺死老爺，屌！點解？啲生力軍啊嘛，係咪？呢成日望嚟望去，幾條死老嘢。哇！滑晒海啊，死火啊，熱死嚟啊！馬中啦已經，會唔會快咗少少？哇，好大條喎！咁細條啊，大條唔係啊嘛？金口啦！有冇搞錯啊？咁叫大條？唔係喎，喂，雞底嚟嘅喎。呢用幾多片啊？呢係沉大底嘅。都有食嘅，不過咧唔係嗰個最準個位，唔係高個得，達到要整壓。未？好，啊？搞掂。哇！攞白果。師傅，你要邊條先？哇！呢條夠大啊！哦，唔好搞到咁高啊！定啲手。啊！你魚攞唔到啊！你真係。哎！啊！擰住面喺度摸一摸，稱起條魚。冇呢嘢。Yes，係咪？係咪用生你？冇錯。叫過未？嗱，你擰。細條，都係魚見到啦，白身嘅，誒唔係芝麻嚟嘅，誒拖又話成嘅，難拖過啊！芝麻。芝麻，真係啊，唔知條魚喎，啲到長都晒喎。呢度長晒睇下見唔見魚？唔見。唔會係嘛？誒白身魚嚟嘅，誒鴨嘴啊，好嘢，刺身啊，刺身啊，唉，刺身，呢條真係好嘢啊，呢條。呢條可以放血啦。唉，呢條刺身嗱臨放血啊！睇下好大血腥。哎，炮彈啊！新品種。食唔食得㗎？你可以食，我唔食。咁咪切嘢。唉，稍等啊，唔係聽飯。咩啊？哇！咩啊？哦，冇嗰啲2、3斤嗰啲嘅，的咁大條，係呢位老細啊！嚟緊啦！哇！唉，摩打手喎，係咪西門子㗎？收到自己嘅天性。唔緊要，上咗嚟先。哦！哇！唉，連煎花子，白花子啊，2、3斤。我哋啲生理，唉，聽日作佢啲東星，睇彈絲來。個後手打開啲。
蛋用咯，你睇下眼，係咪好大？係啊，呢啲好力啊，有5、6斤咁大都有㗎。頂住，影埋你幫我揸，你揸住，你揸住。連起啊！依牙鬆降嘅呢位阿姐，嚇乜你又縮埋膊啊？依牙鬆降嘅，懟翻落去。誒，睇佢做光幾靚，妖又影到個老嘢喺度食煙。好攰嘅，好攰咧，攰。你一攰咯，搞細咗。誒，又係嗰啲咁嘅衰嘢，誒，頂起上嚟啊！搭到繩都唔怕㗎。喂，唔怕，頂起上嚟，揸住繩度懟。誒，上咗嚟先慢慢解繩啊！喂，掹底嗰度，係啦。誒，連招好力啊！係，條先啦。咦？哥你唔到，係咁片。唔係啊，嗰啲蛋肉啊，分分鐘。哇！長嘴炮，誒嘴炮，誒整下相機嗰度誒，俾個相，對正啲。誒鹹魚有噃，鹹魚有噃。OK。搞咁耐都未到嘅，係啊，到啊，長嘴炮，上啊，長嘴炮仔嚟，細條啊，你睇人哋嗰啲，蚊髀同牛髀啊！快大咬，唔識扣繩咯，一陣我教你扣。打孖啊？連尖，連尖咪過手癮咯，勾眼嘅。呢啲咪唔係領絲咯，唉。仲未到嘅，而家仲有力喎，連尖、中星、白身魚啊，炮彈嚟啊！唉，炮彈，炮彈嚟啊！我稱上嚟先。稱咗上嚟先有得解嘅，係啊，稱咗上嚟先。有呢啲先有啲魚㗎。紫色炮彈，芝麻好嘢，好嘢芝麻。今年真係芝麻好珍貴啊，唔同舊年啊，你哋啊咁多啊，釣到唔釣啊真係。釣到達哥話唔釣喎。又係芝麻 ，OK。等陣。哦，可以繼續。好黑喎，咁樣拍阿 Sir。哇！喺嗰邊拍過嚟好黑咩？係啊。哇！呢邊拍先黑喎。背光咯。兩邊拍。哇！點晒手啊！哇！舒服。好勁啊！哇！好爽啊！好玩好玩。唔使夾硬嚟嘅，慢慢。我做阿魯比啊！慢慢收佢上嚟。咩啊？你又做掌上壓啦？收咁耐。
最仲攻翻落去嘛。海浪唔會，長嘴炮，長嘴炮。海浪斷咗咯，海浪斷咗啦，你仲有得玩咁耐？係啦，一路咁樣啦，慢慢。咁先好玩噶嘛，釣魚樂趣嚟噶嘛。呢個樂趣嚟噶嘛。等咗2日就等呢個機會啊！未，大個女未釣過咁大條魚啊！喂，你加錢加錢加錢啊喂！大家加錢，用功嚟參與，突然間整條東星添，3、4斤咁啊，哇爽到咧，不知點算好。到咧呢次大鑊咯。見到魚啦，未，又唔係好大條啊！誒長嘴炮，即係長嘴炮，咩都未睇到。唔係喎，咩嚟？哎呀，炮咩啊？獨角倒雕？刀雕啊？獨角雕啊？咩雕啊？刀你兩個淨係擺個盤咯，係嘛？好嗱，等一等啊，阿嫂，都唔係中嘴喎，呢個阿嫂，你扯啊，中下巴啫你扯高佢，喎，扯高佢揸住我。呢個好好食㗎，無奈，扯呢個我㗎，無奈，沙巴泥鯭係真㗎。證明你抽魚冇準則咯。咩嚟㗎？唔知，又係嗰啲啊？唔知。睇咩嚟先？啊，唉，白鬧。係啊。好，你食支煙仔平復下我嘅心情，其實。成條白蠟咁，你唔係白蠟，唔似白蠟。白魚嚟。又白蠟唔通？又係白蠟。紅色。狂口白蠟。狂口啊！鹹魚。就嚟見到啦，係嘛？就嚟㗎啦，睇個標就嚟係啦，今日享受呢個過程至得㗎，而家係咯。睇唔到都你有個經驗就唔怕㗎啦。咩魚嚟㗎？咦？又咩嚟係㗎？白身魚。唔係，頭先嗰條又炮彈嚟嘅，又炮彈，炮彈嚟嘅，大炮彈喎！係咪炮彈啊？大炮彈喎！好嚟啦嘛！哇，呢條好嚟啊呢條。影張靚相天啦，咁揸住你睇幾靚嘅呢隻炮彈，哎呀，擰轉。手都睇染埋。睇手啊啲鳩啊，你幫我扯住先啊！夠鐘咗啊！都話睇手啦啲鳩，原來去咗。遮住自己塊面俄羅斯啊，俄啊！羅斯啊！俄羅斯嘅飛彈，我唔識撳掣，因為我唔識撳掣啊。唔好慢掣。唉，呢個側跟住，我呢個呢度。唔係東星嘅大青班嚟嘅呢條，真係靚。走啦，遠咗啊！冇咗啦！海浪唔使行，收得太慢啦。海浪啊，快住你都死咗片啊！海浪點樣搞嘅啫？哇！頂手係咪扮嘢啊，僆仔？梗係扮啦，邊有咁大條魚㗎？喺個底磨好耐啊，都幾秒啊先起到佢頭。尖唔知啊，應該唔係。
用得大條。邊有咁樣講㗎？嗰啲都係咁㗎啦。定頭嘅，唔通班？捉住佢起唔到頭炸行底喎，唔通整條蘇薯？花鬼都唔錯。花鬼好鬼惡死嘅，花鬼邊有咁？呢條唔惡死啊？邊有定死啊！你我咁定？我扯得輕鬆啫，好撚惡死啊！好大機會啊！一路係咁炸住啊！使唔使立機啊？上唔上到啊？青斑係咪咧？係咪咧？哇！掉呢就700斤喎，唉，影下相先。哦， 700斤啦，5斤。夠熟。唉，屌大頭仔，睇下我隻腳先。係，哇，好細啊隻嗱，隻腳擺上面就。所以喺香港買揾得飛機過嚟。咁鬼耐嘅，段有力。哇！屌！海螺、鯊魚啊！鯊魚，唉，拎上有排放生。誒，影樣先。睇下先，擰過嚟望實啲，嗯遮咗個樣啊你。嗯。好得，跟住嚟咧，睇下擰頭啊！好，又入晒啊！哦。唉，頂你個肺嘅！唉，麻煩。又係你啊？走咗啊！走咗啊？唔係啊嘛？唉，真係啊！晨早東升嚟啊嘛！你真係。4斤。呢位啊，人哋話佢唔識釣魚啊。哎呀！唉，東升啊，東升啊，應該係啦，除非唔係。得啦。搞啊！屌，啲東升俾佢釣晒啦，仲有咩？搞啊！啊！哇！誒呢條細，屌哇！呢條勁啊！呢條細嘅，冇錯。OK。啊，真係有啲似，係東升啊，東升啊，呢條東升嚟啊！我今日全程咗係嘛？全架我督促住你啊！梗係啦，你全家阿 Sir 督你㗎，喂，冇亂講嘢，屌你！邊賊啊？唔係喎。東升嚟啊？咩唔係啫？東升啊？屌，梗係東升啦！啊你睇下嗱，仲唔係東哇！頭先見到係黃色嘅。誒，真係影下相啊！好，小心，隨邊啊？揸住，揸住邊度？揸住，你而家呢個位得㗎啦，揸住呢度。係啦，係啦，翹手嘛，哎呀，喂，係啦，係啦，哎，幾頭位先祈一祈禱啊，賜我一條東升，俾多次機會我。 OK，搞啊，繼續搞，你搞佢啦，繼續搞啦，溝乾啦，溝乾啊，係啊，溝落咁，落就搞，跟住抽起就係啦落就搞，溝
啊，人人有份啊！今次永不落空啊！遲啲衰家食尾糊，你睇幾惆悵個樣，頭都側埋搞到，嗰啲搞唔啱就係咁啦，係啦，細個頭啊！呢個搞嘅搞唔喐，係趌咗之後落翻嚟就搞。應該係幾鬼傻，一定係東星，一定東星嚟啦！又係一定係。哎呀，哎呀，咦，大眼容喎，達耳仔啊！咦，真係啊！都有冇搞錯啊？仲要努力，梅開二度，梅開二度多啊！人哋啊想掟條魚上嚟，哦，勾到個頭啫，勾隻眼啫，勾到個頭啫。嗱，你睇眼蓋隔離。呢啲又叫海底雞，我未食過，又未釣過。啊！魚唔喐上到嚟大咧，係咪？咩啊？落咗？冇，紅哥嘅。好大機會紅油啊！啊，真係紅油嚟啊！3斤到，似紅油喎，紅油嚟啊！唔係紅油。紅槽嚟嘅，紅槽嘅一條，唔係紅油。聚手添喎，唔似海螺喎。唔係啊，梗唔係海螺啊，攞定個撈機會好啲。好得。松鼠咁大條喎啊！有㗎。哇！屌你個肺啊！你都仲要放俾佢添。梗係要放好多咯。哇！即刻人都醒。唔通又作條班？唔係啩？冇陀得咁犀利。哦，咁啊，知咩？蘇眉。上氣呢條，上嚟啦都。你一上氣就應該上咗。啄下石你嘅啫喎。係咯。啄下帶起佢就懟，細頭白身魚。中間又坐翻落去到中間。
得好快，係咯，陀幾多手落去，屌你！真正扯魚啦，唔係縮膊嗰啲啊，唔係縮膊啊，坐喺度啊，係慢慢扯嗰啲。喺個艇底嘅。就到。翻3、4次，陀咗好多次啦。係咯，陀得好遠下㗎，陀7、8米咁都有。白身魚啊，唔知咩白身魚，冇咩靚嘢咁樣走。紅油真係單手兜嘅，係嘅，又唔係。我睇唔到。哇！對牙幾犀利！哇！呢條女都好大下喎，你睇棚牙，成10嘢都有喎。係咯，10嘢都有呢條魚。嚟影相先。係啊，影下相。OK。OK。唔係嗰度，側邊。紅魔有冇10斤呢？有。誒，熟嘅嚟㗎，啲線喺度係咁擺，我知。你唔係撚啊你？瓜子，紅雞啊，紅雞啊，哇，黑掹掹啊，好在最尾嗰日啫。係啊，又係我啊！又係你嘅，搞錯啊！熟口熟面嘅餐餐，個肚腩大過羅嗰啲，睇咩嘢？唉，又係紅色嘅，屌釣嚟釣去啲魚嘅，識唔識釣第樣魚啊？呢條好似大魚喎，屌，釣好手慢慢，唔好揈。呢條大啲喎，呢條最大啦，今日喺呢一水，哇，用個5領鈎嚟啦。5領鈎嚟，好搞掂。我呢度打橫同你拍，我呢個拍落我條片嗰度噶。唉，犀利啊！交下氣啊喺度，呢個有組好緊張咁要，啲面部表情唔得啊！屌太輕鬆啊，要緊張啲，交氣。搞到見到我搞先，到呢度個天氣。唔係喎。咩唔係啊？東星啊，咩唔係啫？嗱，屌，你拿嗰條魚先啦。係面部表情要好啲，搞啦，等佢。定手唔好錯。唉 ，yes。OK，好，唔該。屌，甩咗啊！花生嘅條魚。
咗一啖，花咗身嘅條魚啊，咬到嘅，咬咗落。花晒。未到勾啊！跟記者好忙啊！又係你啊！又係你！唉，真係麻煩啊！屌你，我唔使釣魚啊，淨係影相都。徐軍記者，嗰邊又係啊！屌，青斑嚟嘅，你真係麻煩啊！唔係青斑，唔係喎，唔係青斑嚟啊！呢條係識唔係褪翻靚啲先。OK。今年嘅東星去爭佢咁啊，係人都有啊。有冇魚㗎？冇喎，冇就好魚喎！屌！咁大聲啊！拍緊片你真係咁樣甩咗，唉！扯得咁唔係啊，呢條魚佢領好耐啊，都冚唔入啊！扯咁快，冚唔入啊！你睇花晒。自製桔仔冰，桔仔、檸檬，大樽水。又俾個閘都有啦。睇你老公幾犀利。呢叫咩釣㗎？魚咯，意思啊！馬家。邊隻缸啊？知啦，梗係唔通我攞支油我知咩？呢個係咩嚟㗎？膠魚啊！好大風浪啊！走鬼啊！車翻埋啲。你睇啲浪口，你睇啲浪口。又去鹹魚頭啊！鹹魚啊！釣咗3條啦，10斤到。東星，呢東星多過芝麻嘅，你哋點釣魚㗎？唉，有對紅鞋。咁兩條魚行緊嘅，珠星，兩條魚行緊，珠星10零條東星，白瓜子。哇！呢條食得下喎，黑瓜子又參。條花鬼走咗去邊啊？有一擔啊，差唔多。嗰條花鬼走咗去邊啊？花鬼喺前邊啦，腳下邊唔咯。係白瓜子隔離咯，紅色後邊。咁咪擺前邊啊嘛！你嗰條主角嚟㗎嘛？你黐線嘅，有冇搞錯啊？條花鬼走咗去邊啊？呢啲青斑，啲芝麻幾少？條花鬼咪喺青斑附近咯。係啊，係喺青斑附近。南瓜子嗰度啊！白瓜子隔離。咁細條嘅就原來。縮咗唉，唔夠食啊！我咪話俾你聽唔夠。唉，多條膠魚，多膠魚。炮彈賓仔食嘅。呢條鴨嘴今次又冇整刺身，好似我咁啊！呢一水呢條魚啊，個水嘟最長。呢條又係7、8斤細女啊，作大嘅。3斤頂，仲有條細鴨嘴，黃尾石虱，火槽。
唉，冇咩魚啊，打龜啊，真係打龜，真係最少呢次。唉，邊有咁少芝麻㗎，大佬？屌，得幾廿斤芝麻？哦，條花龜喺度，唉，影清楚啲啊！唉，原來咁細條，我諗住好似啲青斑咁大㗎嘛。屌！油追送俾你塞咯，有啊！死咗噶嘞噃，唔識自己行上去咯。嗰啲太陽釘係失收啦，命都冇啊！唉，得嗰幾條太陽釘。目標魚唔見晒。唉，太陽釘目標魚。嗱，呢手紅槽係真正叫做撞爆石啊！真係嗰啲珊瑚俾佢撞冧㗎。係嘛？我喺西沙咪一晚釣10擔咯，大好多，好似咁大嘅條條。紅槽。唉，影到尾嘅死啦！釣魚真係。執佢咯，執。啊！後邊嗰啲唔努力啊，成日吹水啊，掛住。係。好，分魚啊，分魚啊！哎，呢又係唔分㗎，冇紅色就分啦。number 喺度啦，攞晒出嚟啦。冇大細超啊，嗱自己玩啊。回講回講。仔啊，仔邊度撈啊？